因為佢係風乾咗14日啦，所以啲味咧係濃縮咗，個牛味重好多啦，同埋佢係成件事 juicy， 啲肉汁爆出嚟嘅咯，加埋佢個邊咧啱啱好燒得燶燶地咧，就脆脆地嘅口感。放咗工或者 weekend 咁對住個海，仲有個扒幾 relax。